三隻小狗的故事。大師嚟食飯啦！哎呀，原來瑪麗嚟咗陪你玩啊！啊！哎呀，瑪麗好乖嘅，唔使錫我噶啦吓。哇！嗰個瑪麗同蒂斯咁好，同老虎狗又係咁好，萬一佢兩個爭起上嚟啊，咪真係難為我。哎呀，唔好咁啦，係啦，我知道啦，你好乖嘅，你唔會爭嘅吓。俗語有話狗咬狗骨都唔出奇啊！哎呀，叫人唔好爭，自己又食晒喎。好食啊！仲未曾食夠噶喎，要爬高食埋樹上面啲亂嘢先至夠啊！好啦，好味啊！哎呀，唔好啊！你兩個唔好打交啊！唔好啊！唔好啊！哎呀，係啊，乜咁樣搞法啊？唔好啊！哎呀，你哋兩個，哎呀，激死我啦！哎呀，你哋兩個為咩事爭起上嚟喎？天呀！而家整爛我個龜殼啦！就算你哋爭啊，都行去第二度爭啊嘛！而家我龜殼爛咗，咁點算好啊？吓？哎，瑪麗啊，去嗰邊啦，係你去嗰邊玩啦。蒂斯同老虎狗喺嗰邊啊，你快啲去啦，或者佢哋等緊你噶。哎呀，好啦，佢走咗咧，我成個舒服晒啦，冇個龜殼咧，光脫到好肉酸噶嘛，真係啊！切！誒，老虎狗啊，咩事啊？點啊？你做乜嘢啊？係咪你覺得啲面皮咁呢？啊？嗱，你放心啊，我整容係最拿手嘅。嚟，嗱，咁樣，再咁樣，咁咪搞掂啦。唉。喂，蒂斯，你起身啦！你快睇啊，我龜殼啊，而家少咗一塊添啦！你快同我揾翻啊！即刻去啦，去呀！真係俾佢激死我啊！好，睇下邊個執翻嚟，邊個就贏啦吓！嗱，蒂斯、老虎狗，你哋預備，去啦，執啊！好嘢，蒂斯贏咗，再嚟多次啊！去啊！
今次咧係鬥快揾翻條木啊嚇！預備，去啊！喂，我係話要揾翻條木翻嚟啊，唔係捉魚啊！算啦，呢場比賽當冇輸贏啊！好嘢喎，帝師，揾翻條木啦，又係又會咁啱喺鱷魚嘅口度嘅吓？喂，帝師啊，我哋兩個趕啲羊翻嚟吓。哦，原來你哋都嚟咗啊！咁好啦，由你哋三個負責同我趕羊啊！帝師去！帝師、老虎狗，仲有馬利，你哋要將啲羊集中啊，聽到嘛？馬利啊，你嚟幫手做嘢要俾心機做先得噶嘛！嚟啊！嗱，既然明白咧，就俾心機做啦嚇，去啊！好嘢，馬利，好啦，輪到帝師啦！好嘢噃，帝師手噶啦，好啦，睇下老虎狗而家又點樣先。好嘢，好嘢，你都唔錯啊！不過咁，你哋今次表演多啲噃。你想點啊？哇！犀利喎！
揾到隻咁嘅嘢翻嚟啊！釣魚奇遇。喂，第師啊，唔好咁嘈啊！喂，第師啊，做咩跳落河啊？哇，有咁大條魚啊，認真好嘢噃！哎呀，第師啊，唔好嘈啦，咁樣嚇走晒啲魚㗎。啊？係啊，哇，犀利喎！哦，唉，真係激氣啊！點解我一條都釣唔到嘅咧？哎呀，起碼都俾我釣翻一條啊！呵，得咗啦，就至上釣啦！哎呀，弊啦！哎呀，俾佢快一步添㗎！哎呀，激氣啊！好啦，今次仲唔上週啊嘛？哎呀，唔嬲就假啦！好，我今次一定要釣到你為止。係啊，你走去邊度？係啊，又會咁嘅？唔好話你論盡。好啦，咁樣整蠱我係咪啊？你呢隻白焰雀睇住嚟啦！我嘿，問你怕未啊？嗱，今次你自己攞嚟衰嘅咋？好啦，我要用新招啊！我點都唔信摸唔到魚嘅。好啦，有啦，哈哈，辦法唔錯咧。吓，係寶師喎，望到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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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多啊，好多啊！夠啦，夠啦！哎呀，衝成咁啊，梗係好多魚整啦，唔可以俾佢哋走甩嘅。寶師啊，你望魚嘅成績點樣啊？冇嘢啊，佢係同魚玩新角啫嘛。喺岸邊釣唔到魚，我坐艇出海釣，我唔信釣唔到啊！唞陣先啦，咪為咗釣魚唔記得咗5歲啊！有魚咯，有魚啦！喂，達道啊，起身啦，釣到魚啦！有咩事啊？喂，你做到乜嘢咁大驚小怪啊，寶師？哎呀，釣到隻大笨象㗎！
喂，布斯啊，而家喺邊度啊？我都唔知啊，去邊度都係一樣嘅啫，冇所謂啦。嚟啦！嘿嘿，今次應該冇失拖啦啩？放我落嚟啊！哎呀，丟埋啲咁嘅嘢啊，揾人要。喂，唔好突然停低啊！係啊，又會咁都有嘅，釣唔到就算啦，仲要跌埋落水啊！你啫揾嚟教啫。咁樣釣都唔錯喎嚇。我唔忿氣啊！我一定要釣到魚嘅。喂，達道啊，起身啦，有個島啊，我哋上去啦。哎呀，不如返屋企瞓下覺好過啦。哎呀，翻得去得㗎？唔通嚟到呢個島真係會有大魚釣咩？達道啊，你唔好咁掃興咧。哎呀，有個窿嘅喂。哦，好快釣到咯喎！嘿，好嘢啊！哎呀，乜係魚骨嚟㗎咋？哦，個窿下面冇水嘅喂，滾㗎！哎呀，呢個島又會咁得意嘅？哎呀，原來係鯨魚嚟㗎！哎呀，喺鯨魚度釣魚啊，簡直搞笑！我點都唔忿氣㗎啦，今日一條魚都釣唔到啊！話口未完就有咯喎！哦，哇！我估呢條魚一定好大啊！哇！坐極都唔喐㗎喂！睇住嚟啦！哎呀！有啲唔妥咁啦！真係多錯啊！哎呀！冇啊！好彩咋，唔知布斯而家點樣咧？會唔會俾嗰條鯨魚吞咗落肚死咗咧？哎呀！好彩布斯冇事咋。哎呀！我結果連一條魚都釣唔到啊！真係冇陰功啊！
咁你快啲落翻嚟先啦。我都想啊，但係唔得啊！想個辦法啦！你要落嚟啦嘛，蠢材！好啦，布斯，係我專登送俾你嘅禮物嚟噶，金魚你應該釣到咯啩？多謝你啊，達道，今次我一定釣到魚嘅。哎呀，咁醒目啊嘛！好，我好有耐性嘅，唔怕你。嚟啦，金魚嚟啦，快啲嚟啦！